入邊又冇牆又冇地下，有啲位甚至連門都冇啊！好啦，大家我哋嚟睇呢個啱啱裝修緊嘅獨立屋喺 Markham 嘅，有冇睇過？我哋一齊入嚟睇下先。地下鋪滿晒，周圍都有工具，仲要見到啲師傅裝咗個 scaffolding，等佢哋上到去可以做嘢。嗱，之後我哋睇呢個廚房啦，我哋屋企裏邊最重要嘅嘢。咁你見到條水管拉到幾長，淨係 connect 到個 sink 嘅啫。之後仲會見到啲電線周圍都係。嗱，大家如果諗住拆牆呢，就要 make sure 你呢埲牆係咪一個主力牆啦。咁拆咗之後都冇問題，你 make sure 要請一個 engineer 同你度一度，然後轉一轉呢個主力柱。香港啲門係通常都係實木嘅，咁加拿大嘅門咧就係 fiber 木 fiber， 咁咧一撞其實可以一拳打爛嘅。咁就當然你係可以 upgrade 實木嘅門嘅。嗱，我哋廁所方面咧同香港就冇乜分別㗎啦，但係咧我哋可以睇下 drywall 後邊個結構。香港咧通常都會係用石屎 concrete 嘅，咁加拿大咧就會用木條。咁咧如果你大力一拳打個 drywall 咧，你都應該可以打得穿嘅。嗱，你見到咧，我哋每一間屋咧都有個位可以上去呢個頂層嘅，咁個閣樓個位置咧就會好少會攞嚟做裝嘢嘅。咁我哋加拿大凍啊嘛。好，大家知唔知呢條係咩嚟㗎？呢條就叫做地腳線啦。咁我諗我哋香港嘅朋友咧就好少見地腳線嘅。咁其實地腳線嘅作用咧就係收埋到我哋地板同埋牆嘅瑕疵。咁咧香港通常就冇地腳線，因為通常香港都係磚頭嘅石磚嘅，所以就唔會見到呢個線啦。我哋 house 咧通常有個電箱，咁咧通常都會喺 basement 裏邊嘅。唔識用咧就要記住揾一個專業人士睇一睇啦。同埋千祈唔好俾細路仔喺呢個地方玩，唔係咧唔小心會爆炸添嘅。樓梯底個位咧就有呢個裝雜物嘅地方，咁啊可以俾你裝下啲篋啊啲咁嘅嘢。一個咁凍嘅地方，加拿大梗係唔少咁個火爐啦。咁通常個 main floor 同埋個 basement 都有㗎。今日就講到咁多啦，大家有冇學到嘢啊？如果有咩問題 comment 喺下邊，咁大家一齊討論下啦。拜拜。